呢個係今日係雞耳島啊！咬一啖先。呢個係日式雞扒炒飯。Hello， 大家好！今日當七十二又帶你哋去揾美食啦，揾靚嘢食啦嚇！就喺呢度啦，Lot 66小食中心嗬。咁呢度有咩好食呢？就我介紹下啦。第一檔有燒包啦，燒包解英角都唔錯嘅。跟住落嚟呢度有一個生果檔，然後有一個豬腸粉，港式豬腸粉。你哋可以試下啦，蝦麵、許願蛋糕。有一個係呢個係老招牌嘅金龍雞飯啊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啦。整上網啊，幫你打廣告啊！印度飯，咁樣就一個魚頭米。呢個魚頭米呢，我就可以推介啦。今日推介你食呢個粥，蝦菇粥啊，中國風味嘅，好夠味，好食嘅。就呢個魚頭米正，魚頭米係好食嘅。咁樣呢一檔你哋可以試下啦嚇，真係唔錯嘅。上海灘洋豆腐又係幾十年噶啦，有炒粿條嘅，你哋可以試下啦，自己試下。呢個茶水呢就好有心做，呢擺佢嘅海南過 B 好唔錯，好好飲啊！海南過 B 4溝大嘅4溝半，即係冰噶啦，好唔錯呢個過 B，推薦你。菠蘿包都唔錯啦，都好食啦。咁我成日嚟呢就食呢檔啊，滷雞飯、怡寶芽菜雞。呢個呢，佢嘅湯好正啊！你芽菜雞我食到喎，分分鐘好食過怡寶嘅芽菜雞啊！就咁啦。呢度仲有嘅就係麵粉糕，日式嘅料理同埋生煲肉骨茶啦。今日我就點咗嗰檔係蝦菇粥，呢個香菜有多少辣椒油，有多少似中國風味啊！咁我就冇嗌咁辣嘅。咁我先試呢個熱頭米先，佢嘅魚好香喎，點得咬一啖先。佢嘅魚呢係新鮮嘅，今日淨係炸嘅，所以我成日知道。如果尋日炸嘅，佢有一種腥味嘅。呢個係新鮮嘅魚啦，應該係用竹籤魚啦，一時係用紅非洲。哇，湯好正啊！呢個加咗奶油，呢個魚頭米嘅湯我正。very good， 魚頭米推介好食。然後我哋試呢個粥啦，都係同一檔嘅嚇，同一檔嘅粥，好熱喎。佢呢個好似潮州粥咁啊，潮州粥啊，佢嘅佢粥係半飯半粥啊。話佢粥呢個湯底都好靚喎，呢個咧係蝦菇嚟嘅，蝦菇咧係攞瀨尿蝦嚟做嘅。哇！呢個好開胃啊，真係好似中國風嘅味道咯。如果你中意食辣辣地嘅，呢個粥好嫩肚，好好食，好惹味，我定呢個都可以推介。不過好熱啊！今日我推介嘅嘢啦嚇，整下呢個雞。呢個係今日係雞耳島啊！其實我係叫雞耳島河粉清湯，啲雞絲係加落去嘅。首先我哋試下個湯先啦。呢個呢，我每次嚟都食嘅，我係大力推薦嘅。佢嘅湯我冇得頂，試下先。有豬油渣嘅喎，豬油渣，呢啲係豬油渣嚟嘅。飲埋湯先嚇。哇！佢雞湯又係腍，如果你唔中意食腍嘅，你嗌佢呢個河粉，千祈唔好淥咁腍。我就唔中意河粉淥太腍，太腍你夾嘅時候夾唔上嚟，所以河粉咧隨便淥一淥就好啦嚇。低啲雞絲，低啲豬油渣。嗱，我喺度直頭講下，佢雞絲河粉，佢嘅斬雞芽菜雞咧係好食過怡寶芽菜雞嘅。有時佢嘅湯啊，我定試下雞先嚇。佢俾呢個薑葱，食白斬雞嘅薑葱，好香啊，好夾味啊，大力推薦，一定要嚟試。但係記得叫佢河粉攞，隨便淥，唔好淥咁耐。佢河粉係有多少比較腍啲如果係講唔要淥咁耐，仲好食。OK， 呢個又係大力推薦。咁我哋就飲下佢水啦嚇，海南過 B 啦。一個 hash 嘅海南過 B， 呢個水係好似4溝半，4溝半，
4溝半飲到咁靚嘅果 B 底，哦，夠凍夠香，海南果 B 正，咬一啖先，好熱啊！呢個菠蘿包啊，菠蘿包嚟㗎嚇，入邊啲牛油啊，喺邊度啊？出邊啲檔嘅燒包啊，有燒包啊嘅嗬，哇，好香喎！呢度正話啱啱燒好啊，菠蘿包可以，燒包都好食。咁樣我哋呢個日式雞扒炒飯都嚟咗啦。呢個係日式雞扒炒飯，先食佢嘅炒飯先，睇下炒飯有唔有炒到靚先。食落去鼻哥香啊，得炒飯呢個係脆脆啊，好似嗰啲麵包糠爆雞咁啊，篤篤聲，好脆啊！放咗呢個馬蓉呢度都啱喎。OK，呢個咧就喺我哋文記嘅呢個雞飯加幾間日式西餐料理嗰度，日式西餐料理啊。咁呢度嘅嘢咧係好食嘅，仲有好多嘢好食嘅，就你自己試啦。我係推薦呢幾樣嘢啦。哇！好曬啊喂！咁曬最適合邊度咧？最適合就係飲涼嘅、冰凍嘅，飲糖水。咁啊呢個係豆工廠啊 ，Bean Factory。OK， 咁我 let's go。Bean Factory。老闆，我嚟啊！OK， 今日我哋嚟食呢個啦，甜品啊！嗱，啲好靚好靚嘅甜品。咁我哋睇電視機呢度都得啦。好似湯圓咁嘅嘢啦，有豆花啦，跟住有鮮炒麵啦，好靚啊！佢嘅嘢好靚好靚。OK， 咁我哋嚟 order 啦。我哋 order 啦而家。OK， 我們就點了這個餅了，然後現在我們就回去等啦，等吃啦。哇，這麼多，吃不完啦。好啦，真係靚啊！佢嘅甜品啊，咁而家我哋就試下啦。真係靚到唔捨得食啊！靚到唔捨得入口啊！佢呢個冰咧係好滑嘅，好滑啊！入口喎，佢好夠味嘅。好深啊！芒果都好食，太香又靚。天時熱嘅時候你嚟呢度飲下呢啲冰凍嘅呢個甜品啊，呢啲雪咧真係好爽，特別甜，人都特別精神，人都特別開心。咁我哋而家介紹呢個係招牌嚟嘅，呢個咧就係呢個糊啦，豆花啦，試下先，試下豆花先。哇，好滑啊！佢嘅豆花好滑。試下呢個先，呢個芋頭做嘅芋泥芋圓，呢個應該係睇下先，紅豆嘅，呢個咧就係應該係紅薯啦、番薯啦嗬，呢個應該係芋頭做咯，好好食啊呢啲，呢個豆腐花好食，呢個好正啊！呢個好，我食下呢個仙草嘅仙草咧，呢個係擠黑糖啊！呢個擠黑糖嘅仙草，第就係真㗎啦。OK， 呢個係咩嚟咧？呢個係桃膠啊，叫做桃膠。桃膠咧就係一棵樹流出嚟嗰啲汁啊，嗰啲汁咧就係好似咁嘅顏色，然後佢乾咗咧。跟住攞嚟提煉咗，就做到好似燕窩咁咯，燕窩咁咯。所以而家好多人燕窩講經有細菌嘛，咁樣咧就
魚翅都好少人食啦，而家環保啦咁樣就攞呢啲植物嚟做呢啲蛋白質嘅嘢。其實佢啲口感咧，呢個桃膠嘅口感咧，有啲似燕窩嘅口感嘅。所以如果你唔中意食燕窩，你可以食呢個桃膠啊，都好食。ice cream， 哇！真係透心涼啊！very good。咁我再試下呢個啦，呢個咧就係仙草魚丸啊！以前我中意食涼粉咯，涼粉啊比較有韌性硬啲，但係而家落後咗啦涼粉。而家係食呢個，你食咗呢種涼粉咯，你就唔食嗰啲硬嘅涼粉喎。呢個係滑滑嘅，好似豆腐花咁食落去滑滑，番薯啊，煙韌，好似湯圓咁嘅感覺，真係好食。入邊咧亦都係有豆花㗎，黑白兩樣都有。呢個都有桃膠喎。咁樣咧就老細又加。喂，老細又攞嗰個嚟啊！呢個係咩嚟啊？養生豆腐。呢個名堂叫做桃膠養生豆腐啊！呢個叫做加埋呢個檸檬落去哦。呢個特別啲，有一個檸檬嘅香。呢個就叫做桃膠啦。要咁落去啊！佢有粒粒滑滑，粒粒滑滑。咁呢個咧，呢個丸子，真係好食啊！喺入邊係咩嘅先？入邊呢度有雪，入邊呢個咧酸嘅，入邊呢個檸檬嚟嘅。嗱，呢嚿咧係檸檬嚟嘅，呢個雪啊係酸嘅嚇，係檸檬做嘅。咁佢一直用嘅時候咧，呢個酸味咧就侵到呢啲甜味食咧，咁樣佢就好開胃啊，好特別。呢個都好特別。OK， 其實如果係講你中意食甜啲嘅，你可以加呢個黑糖咯。嗱，好似講，比如話呢個豆花係咪？呢個係黑豆花嘛，你可以加咯。你可以加好多又得，加好少又得。嗱，比如講我加咗，咁我飲。佢就另外一個層次，另外一個感覺咯，就甜啲咯。咁如果係講你唔要咁甜，你可以加呢個。呢個係豆水嚟嘅，純豆水嚟嘅，冇咩甜嘅。咁樣你就可以中和佢咯。黑糖、豆漿兩樣嘢，侵呢個鮮炒麵哦，會好好飲。豆漿、黑糖，咁我哋侵一侵佢，加埋呢個冰我同 ice cream 我，同埋呢個仙草蜜啊，呢個 very good。咁我食都得啊。整體你問我中意邊一個咧？我覺得芒果嗰個賣相真係好靚，同埋呢個芋泥，呢幾個都好好食嘅，都係 very good 嘅。仲有一個嗰日我食咗，今日冇點咯。嗰個係芋頭嘅刨冰咯，灰色嗰個芋頭刨冰，嗰個都好唔錯啊，好食。好嘅，總計咧就全部嘢都賣相出品 very good 好靚。咁樣多啲嚟支持，多啲嚟食，人都開心啲，人都甜啲，飛上天堂，可以喺雲上，哇開心啊！中意嘅話幫我點讚，然後幫我分享，撳叮當訂閱 subscribe。OK，拜拜。